日上到去神農園啊，黑夜上嚟種蕉樹，呢啲係大蕉嚟嘅。咁稍後就會拍啲中草藥介紹啲視頻俾大家知。咁點解叫做神農之旅咧？大家想唔想知道啊？解釋俾大家聽。神農之旅其實咧就係一個免費嘅自由團體，我就會帶啲有興趣行山啦，對草藥中意認識草藥嘅人啦，帶佢行山嘅時候就一路介紹下香港嘅常見嘅中草藥。由於神農氏咧就係草藥之先，咁我哋用神農嘅名咧嘅意思就話咧，我哋好似跟住神農嘅步伐咁啦，上山野度去欣賞下，去認識下我哋常用嘅中草藥。神農之旅帶旅遊咧，亦都係神農之旅行山隊嘅其中一個分支。最主要咧就係趁自己去行開山嘅時候順便介紹下啲郊野路線俾大家認識嘅啫。今日有個朋友就送咗我5棵蕉樹呢5棵蕉苗咁我依家啱啱就種咗落去。大約1年多啦，出年咧應該就有機會有蕉食噶啦。咁呢個就係神農之旅會員農莊。咁你又種咗多少蔬菜嘅？有西瓜啦、爛銀藤種咗冇幾耐番茄啦暫時目前未打過嘅，有都係好細隻。青瓜啦水瓜啦，啲番茄仲係好細隻。呢度個水池維修緊所以暫時冇咩水。呢度種咗啲火龍果啦，一路落去一路落下邊都係嘅。喺我眼前呢度有個叫白花地膽草，我哋又叫佢地膽頭。咁佢呢個地膽草嫩葉係可以食嘅，亦都可以挖佢嘅頭嚟煲湯。地膽草有分紅花同白花，白花嘅花槍就飆到上嚟嘅，紅花嘅話就貼住地下唔會飆上嚟嘅。呢一棵呢，就係我哋所講紅花地膽草啦，亦即係紫花地膽草。咁紫花佢比較上係功效大啲，佢有抗癌有醫治呢個腦膜炎嘅功效。佢啲葉片呢同埋啲花呢都係貼住地面而生嘅。白花嘅啲葉片呢同啲花都係向上生嘅。地膽草係屬於一種寒性嘅藥佢有清熱解毒、涼血利水一般醫治風熱感冒、百日咳、膀胱結石、淋病水腫、黃疸痢疾、咽喉腫凍。紫花嘅功效更加大添咁喺地膽草嚟講佢有抗癌作用，亦都可以醫治呢個乙型嘅腦膜炎。一般啲人就會掘佢個頭，即係根部就入藥，所謂地膽頭。藥食同源你係煲湯你做預防都係可以嘅。喺呢度仲有一樣嘢，佢嘅功效同地膽草有多少關聯？就係我哋眼前呢個白茅根，呢個白茅根，茅根竹蔗水就係用呢個白茅根啦。而家我落咗嚟呢個茅根地呢度
空地都係白茅根嚟嘅。啊，我試下掹啲上嚟俾大家睇下。由於落咗雨啊，所以容易掹啲，睇唔睇到？白色呢啲就會一根啦，白茅根啦，清熱利尿、涼血止血，佢可以醫治水腫、黃疸，胃熱，呢啲全部都啱用嘅。所以好多時咧，有啲人咧個胃熱個人咧就會比較上燥，好容易口乾。咁佢哋咧就會走係入涼茶鋪就飲翻杯竹蔗茅根水。呢度就啱啱剛才挖咗一啲，頭先挖出嚟嘅，白色嘅啲茅根，因為落過雨啲泥好腍所以容易掹啲，但係挖佢咧都要講技巧嘅，因為佢割手嘅。呢個路邊咧就有啲白茅根啦。點解叫白茅根咧？因為佢開嘅花咧係白色嘅。白茅根咧，佢本身咧有涼血止血清熱利尿佢一般用於醫治熱病、煩渴吐血氣喘小便不利黃疸水腫好啦，呢度有一棵叫三鴉虎三鴉虎。點解叫三鴉虎咧？因為佢一個葉片入邊咧有3個鴉嘅，只係可以3個鴉嘅啫。呢個非常之好嘅中草藥，佢係對於呢個肺熱咳嗽係非常之好嘅。呢個只要你摘好少嘅部分。依家我呢度只係好少嘅部分，淨係用呢一個牙仔你擺落口度咬咁丁多嘅啫，咁佢就即刻可以令到你感覺上係苦，但係佢苦得嚟係甘嘅。一甘嘅時候你就發覺你條脷就開始滲啲鹽液出嚟。咁呢個好處係咩咧？當你行山缺水嘅時候，個口起晒膠，一起膠你就唔想再行噶啦，因為唞氣都難啊。咁你只要揾到呢個三鴉虎，只要認到呢個三鴉虎，你摘少少擺喺口度就可以救你一命噶啦。因為點解咧？入咗個口之後佢啲鹽液出咗嚟之後即係有口水啦，你個口就唔會乾，咁咧你就有氣力繼續去行。呢個肺熱咳嗽，尤其是係嗰啲我哋所講煙橙，食煙食得好犀利，肺熱咳咳到啲龍痰一嚿嚿嗰啲就最啱佢噶啦。但係女士就小心啲啦，尤其是喺 MD 日子就唔好飲佢啦。一般如果我哋飲茶，呢度啲幾片葉不論你新鮮把陰乾佢嚟泡茶，呢度可以泡足你6-7次嘅。一壺茶可以泡6-7次嘅。咁依家就啱啱嘅花期，細心留意有花噶啦，開緊花噶啦。咁呢個就係如果係有皮膚病嗰啲亦都可以用個葉摘咗嚟煲水洗皮膚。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一個中草藥，喺郊野好常見嘅。但係喺香港法例嚟講郊野公園任何地方，只要你摘一片樹葉都係違反法例嘅。但係我依家喺呢入邊係攞實驗嘅範圍，我自己種嘅嘢就係合法咁回事。只要大家認清楚邊啲係郊野區域，邊啲係人哋嘅農莊，郊野區域建議大家就唔好亂摘啦。呢棵三鴉虎就開滿晒花啦。咁三鴉虎本身佢係清熱解毒、行氣止癢咁佢一般醫治發高燒不退啦，咽喉炎熱毒腫瘡胃熱胃痛
濕熱痹痛啊、跌打腫痛啊。咁啊，一般外用咧，多數係醫治皮膚濕疹啊、瘙癢或者煲水洗痔瘡。